歡迎收聽阿樂說書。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本引起廣泛關注嘅書啊，就係由心理學家強納森海德特寫嘅《失控的焦慮世代》。呢本書嘅核心觀點就係認為近年年輕人焦慮、抑鬱呢啲心理健康問題急劇上升，同智慧手機嘅普及同社交媒體嘅興起有住密不可分嘅關係。作者透過大量研究數據去論證呢個觀點。呢本書深入探討咗科技為年輕人帶嚟嘅幾種根本性嘅傷害。社交障礙啦，因為花太多時間喺網上面啦，面對面嘅真實社交時間就大大減少，導致佢哋同身邊嘅人脫節啦，社交技巧都弱咗。仲有一種說法形容呢個世代嘅小朋友好孤立啦，友誼變得好膚淺啊，睡眠剝奪啦，高刺激嘅數碼內容啦，令到青少年好晏先瞓，瞓覺時間唔夠，影響精神同埋情緒咯。注意力碎片化啦，手機嘅通知同埋信息不斷打斷佢哋嘅專注力，難以長時間投入一件事情，影響學習啦同埋工作嘅能力。上癮啦，社交媒體啦同網絡遊戲嘅設計，利用心理學原理令到人哋上癮，令到青少年變成重度嘅使用者啊，影響身心嘅健康。而書入邊都提到啦，現代父母喺教養方面都出現咗一種失衡，喺實體世界過度保護自己嘅仔女啦，但係喺虛擬世界嘅保護就明顯不足。呢種過度保護反而傷害咗小朋友本應得到嘅成長同埋發展。作者強調，以手機為主導嘅童年剝奪咗小朋友3個關鍵嘅發展動機：自由自在咁樣去玩耍對發展社交同埋身體嘅技能好重要嘅，但而家嘅小朋友少咗呢啲機會去學習解決衝突啦、處理情緒咁樣，調節節奏啦，同其他人同步活動，同其他人一齊玩、唱歌、跳舞，可以培養到一啲社交技能嘅。但係社交媒體大多數都係非同步同表演性質嘅活動，阻礙咗呢啲發展。小朋友透過模仿一啲常見嘅行為啦，同埋成功嘅人士去學習，但社交媒體令到佢哋只係關注未必有益嘅網紅。喺呢本書裏邊都深入探討咗社交媒體對女仔嘅傷害通常比男仔更加大嘅，因為女仔更容易受到外貌嘅比較啦、網絡欺凌同埋社會壓力嘅影響。但係男仔都有佢哋嘅問題，譬如沉迷一啲網絡遊戲等等。作者甚至從靈性層面都分析手機生活帶嚟嘅負面影響，認為社交媒體令人嘅注意力集中咗喺自我啦同埋社會地位，阻礙咗自我嘅超越。作者仲喺社群媒體同埋宗教活動做一啲對比，指出社群媒體鼓勵嘅行為好多時同傳統嘅智慧背道而馳。為咗應對呢啲問題啦，其實作者喺書嘅後半部分都提出咗好多具體嘅建議，譬如針對政府科技公司、學校同埋父母，呼籲大家一齊採取行動，為啲小朋友創造一個更健康嘅成長環境。嗰啲建議都包括譬如立法監管下啲網絡使用推行冇手機嘅校園啦，盡量去延後小朋友擁有智能手機嘅年齡啦，鼓勵實體社交同埋戶外活動呢啲地方嘅。但係雖然本書有好多唔同嘅建議啦，但亦都唔排除去忽略咗一啲社會嘅複雜性嘅，譬如一啲貧富差距文化多元等等啦。而且全面禁止手機可能實行上都有啲比較難嘅。同埋近呢幾個世代嘅小朋友嘅焦慮成因可能更加複雜，手機都係其中一個因素。但總括嚟講失控的焦慮世代呢本書點出咗當代青少年面對心理健康嘅危機，同埋認為智能手機同埋社交媒體係其中扮演咗一啲重要嘅角色。作者提出咗一個警醒
呼籲咧社會各界咧關注呢個問題，同埋咧採取集體行動去幫助下一代嘅健康成長。雖然咧書入邊嘅解決方案啦，可能存在一啲爭議，但係呢本書咧的確引發咗大家對科技啦同埋青少年發展之間咧嘅關係嘅重要思考。好啦，聽完我嘅介紹之後呢，如果覺得呢本書十分吸引嘅話呢，記得快啲去書店咧買呢本書翻嚟睇。又或者收聽我哋個頻道啦，我哋繼續每一集呢都會分享本書裏邊嘅其他內容嘅。好啦，今日呢就講住咁多先，多謝收聽阿樂說書，下次見。